咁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啱啱裝完傢俬啦，咁仲有另外一個服務咧，就幫客裝呢啲高清蚊網啦，呢啲高清回捲式蚊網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高清回捲式蚊網咧，全部都係有晒 lock 噶啦，咁啊自己全部回彈噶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就咁睇片咧，你都見唔到佢好似有塊網喺度，其實全部都而家好清噶啦。咁基本上啦，而家呢啲蚊網咧，就一般咧都唔會收螺絲落個窗框度噶啦，都係靠黐靠貼嘅啫。咁基本上一拍埋去黐，跟住打翻玻璃膠，咁就裝好噶啦。咁基本上啦，嗱而家呢隻咧就係訂做嘅，咁大同小異嘅訂做啊，或者你淘寶咧買嗰啲咧就差唔多嘅啫。咁基本上咧，佢落嚟咧會有包咁嘅嘢嘅，有啲雙面嘅海綿膠紙啊，啲自攻螺絲啊，有兩塊冚，呢兩塊冚咧就通常咧就冚翻落去呢個位嘅啫，咁啊遮翻啲螺絲窿。咁基本上咧拆開嗰包嘢啦，海綿膠紙嗰啲咧，雙面膠紙咧就睇呢個窗係點樣啦，睇呢個窗邊邊係黐落個窗框度啦。咁一般頂底就正常都係㗎啦。咁就咁黐一黐落去啫。好，咁基本上咧，時間啱係咁下邊就黐咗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有上一條、下一條咧，基本個框咧都實㗎啦。咁如果你再驚唔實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喺側邊落翻兩行玻璃膠，咁就一定乾咗嘅包保你掹都掹唔到出嚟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自己想喺淘寶訂啊嗰啲咧，要自己度尺嘅話咧，基本上你而家個窗框攞佢個闊度縮少少，你可能縮2分到啦，即係3個 mm 左右啦。跟住個高度咧，如果你可以頂到天花嘅，你頂到天花，但係個底咧就攞低多少少，攞低多大約1寸左右啦。因為你仲要黐膠紙，佢本身啲網咧，佢頂底條框都厚噶嘛。因為佢度尺咧，通常咧攞最頂嗰點同最底嗰點嘅，咁你就唔好度到個窗個窿有幾大就攞幾大啦。頂到上頂個窗框邊，你攞低多少少，攞低多1寸到啦。咁基本上就冇乜大問題，一定黐得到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到時度到好準呢條數咧，跟住嗰條後邊頭先嗰條雙面膠紙咧，你就會突咗出去，咁啊黐唔實底嗰個框噶啦。而家就黐上去啦。嗱，同埋有個小秘訣嘅，就係咧，你裝上去嗰陣時咧，就唔好咁樣，唔好開先裝，因為咧個框咧好軟賴賴嘅。咁咧你又燙埋咗先，燙埋咗，你咁睇佢冇打雜，因為咧如果咧你開咗蚊網，你先裝落去咧，有機會咧歪少少咧，就有少少打雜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就舉上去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黐咗上面嗰條先嘅，搣咗上面嗰條黐咗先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你淨係黐咗上面嗰條咧，都已經實㗎啦。嗱，你而家見到下邊嗰條我未黐嘅，仲揈揈，仲條條都揈嘅。咁而家咧定咗上面之後，就搣埋下邊嗰條黐埋上去。
睇齊，見佢冇打雜咧，揞埋佢。好，咁啊，搞掂㗎啦。好，咁你基本上咧，好似頭先咁樣，成個黐好晒咧，咁基本上都大致上叫做得㗎啦。咁如果你驚咧，入水啊，即係撇魚啊呢啲邊位入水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條邊位摸翻層玻璃膠。好啦，咁如果驚入水咧，就喺個內邊位打翻啲玻璃膠。嗱，嗰啲玻璃膠咧唔係打得太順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揾隻手指摸一摸佢。咁小技巧咧就係揾啲洗潔精啊、番梘啊，濕濕水，等佢滑溜少少，由上面一下摸落嚟。咁基本上咧，望到就滑溜靚仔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啲蚊網咧大致上都係咁樣裝㗎啦。咁就算好似呢啲咁嘅露台門咁大隻，一樣照係咁樣裝嘅啫。